大家好，痕攝啊！今日係2025年4月3號星期四，依家喺上水石湖墟，喺附近行一行。咁響開始之前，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邀請各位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讚啊！咁依家就喺上水廣場嗰度啦，咁就向新康街個方向行過去嘅。咁依家就行內街啦，就比較快啲。行入籃球場就快啲。依家亦都係放學嘅時段啦，買餸嘅時間。咁我會行小路過去嘅，咁順道會睇下斜孭袋，即係方便攝影嘅用途啦。唔知道揾唔揾得到嘅，咁個款式啱，擺到個 camera 就 OK。好，行內街。有啲藥妝都冇租嘅。我諗未必係唔租嘅，佢應該係搬咗鋪，咁呢個可能性會大啲，即係搬去大街咁樣咯。我自己覺得就咁樣。有啲袋睇下啦。都睇唔啱心水，同埋店員佢哋頭先嗰間係好傳統嘅店啊，傳統嘅店就放飯時間就喺鋪頭煮呢，就一家人喺度食飯，跟住就暫停營業咁樣。頭先就係咁嘅情況。咁頭先右手邊有啲吉鋪啦，
睇下有冇人有興趣對嗰間鋪，可以去關注一下。好啦，差唔多就到新康街啦。咁係專登去對面望過嚟，望個雪茄店啊！經過呢都聞到好大雪茄味啊！我哋買雪茄嘅話，都係送俾人嘅，都好少話自己食。然後又可以睇下袋，呢度就係啦，側邊擺到個鏡頭就好。唔使將個鏡頭經常 Twitter Meta， 即係嗰個異獸咁樣射飛彈咁樣咯。個鏡頭好似嗰個炮台咁樣。咁有時都想拍下啲唔同嘅體驗。都可謂繁忙啦，街道。好衰嘅，你平時你見到你啱嗰款袋呢，你未諗住買，你一想買你唔知邊度揾得到。咁拍攝之餘又順便探索一下。呢度又可以睇一睇。想買個車咩袋咧？側邊有位買嘢，有冇呢啲款啊？係啊係啊。大如果大啲普通嘅都得嘅。我唔緊要，我行下先。啱心水嘅，不過就行多幾間睇睇，冇乜發現又返轉頭買咯。呢前面有一間啊，可以睇睇。攞嚟睇下。呢兩隻冇台啊？唔係我就擺到。我係咯，俾你揸住啦，俾你揸住啦。其實我係擺呢個嘅。
好似 OK 係咪啊 OK 啊好，係擺得唔係咁靚，爆咗少少邊嘅，包尾都買咗個袋。等個裝備又齊全啲啦。報告返啦，今日係4月3號星期四，咁依家就喺上水石湖墟行一行，下午放學買餸嘅時段啦，睇睇有冇新發現。呢度有外牆翻新。好啦，出返大街先，轉彎睇睇雙餸飯。左邊嘅吉鋪都係吉鋪咯，都幾惡租。咁靚嘅位，價錢肯定唔平啦。哇！佢呢個building都幾大喎，個外牆。呢度又幾得意，佢呢度就好似 OK 嗰啲麵餐咁樣呢，佢就整咗個 counter 喺度，跟住就好似 OK 咁樣整個迷你車仔麵檔咁樣，都幾得意，大家可以關注一下。咁呢度雙餸飯都係28蚊啦，好多人排隊。咁睇睇隔離先，有冇價錢變動呢？都係一樣嘅，睇到都係做30蚊嘅。咁然後我哋又可以過對面市場啊、市集睇一睇，睇下啲物價，因為隔條馬路，咁可以順便去買。哇！好多人啊，因為呢盞燈呢好耐㗎，等好 Q 耐先會轉。係啊，佢其實唔多人，不過佢盞燈疏導唔到啲人流，變咗原本係平時等幾盞燈嘅燈呢，佢要等多幾倍嘅時間先會轉。咁你變到頭先咁嘅人海嘅狀況出現啊！好，轉彎睇睇有咩新發現，市集範圍，睇下有咩好嘢同大家分享。見到好嘅就話俾大家知。咁好多菜啦，好多價錢啦。咁我
精選5樣6樣咁寫喺封面嗰度，咁大家一望就望得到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又想樣樣都知嘅，咁咪喺我視頻嗰度嗰位停一停，咁即刻望到啦。呢菜依家係嗰個4點後嘅時間左右啦。哇！啲菜咧好似擺到好似唔使錢咁樣，14蚊2斤白菜仔。哇！大家見到我呢度好專注咁樣抄緊筆記。好，繼續向前行一行。唔同時間即係有唔同發現啦。哇！見到個白菜山啊！佢哋真係啲配音好鬼死正啊！真係，哇！真係正喎，真係正啊！真係我都嗒佢糖。即係我話佢把聲啊，好有嗰個銷售力喺度。你日 sell 夜 sell 1年半載，個公價就出嚟。呢度都可謂特別啦。度就有啲特別喎，呢度川貝藥物喎，唔係菜物喎。川貝藥物即係川貝為主啦，又有蜜糖咁樣，熬3年同埋8年，應該8年又貴啲咁樣嘅。買8蚊樽啊，好似係，即係立下眼8蚊，應該係3年嗰隻係8蚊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關注一下。好，咁行到嚟呢度，咁差唔多啦。好，咁今日嘅視頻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歡迎各位訂閱我嘅頻道、點讚，覺得好嘅分享俾你朋友。我係行攝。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，拜拜。